你睇下呢一班垃圾喺度鬧寵物，吔屎啦佢！睇下佢嗱，佢話呢隻寵物即係我啦，跟住佢話咩乖狗，哇呀佢屎啦！玩嘢㗎！你如果觀眾問我啱啱發生啲咩事，我真係咧，即係話佢首先佢玩唔起啦，即係佢話玩刀啦，跟住咧佢話玩刀啦，跟住咧無啦啦咧又話我犯規喎，哇！佢自己玩刀，佢自己跟住無啦啦又喺度玩槍，真係玩嘢啊！我都冇話可以玩冰力攻速，我只係話玩小刀啫嘛，其他嘢可以輔助啫嘛。跟住我明明講明話冰凍攻速係唔得嘅，佢又話真係黐線。